呢一條咧就係平江路蘇州嘅呢個古街啦，保持住咧以前蘇州一啲嘅河道啦。但係兩邊已經有好多商店咧，係好多好商業化噶啦，好多嗰啲店鋪賣手信。但係偶然見到嗰啲古代美人咧，會穿越嚟到呢條街嘅喎，又見到幾位，又見到幾個古代美人啦。呢條平江路咧，都有好多啲昆曲啊、昆曲館喎。可能係夜晚咧，就會有啲係唱昆曲啦，喺度表演，一路喺度飲住茶，一路聽昆曲，喺個時間都好多人行。呢度咧係蘇州博覽館出邊嘅一個園林，好多人都影相。呢度咧就係蘇州嘅拙政園。拙政園嘅荷花池，你來先玩好不好啊？哇！